接住落嚟呢，我哋就會正式開始副英前講座。咁俾我哋介紹一下自己先啦。我係 Nelson，喺巴斯讀緊建築系。我係 Cecilia，啱啱喺 UCL 嘅地理系畢業。我哋今日分享呢，主要集中喺嚟港前嘅準備工作啦，前往同埋到埗英國之後嘅安排，仲有點樣喺英國適應全新嘅學習同埋生活環境嘅。我哋亦都會俾大家足夠時間掃描某啲 slide 上面嘅 QR code，以獲取更加詳細嘅資訊。咁首先講出發之前嘅準備啦。咁出發之前最重要嘅就當然係一個 visa 嘅 application 啦。咁其實大部分嘅留學生咧都會通過一個 student visa，亦即係學生簽證咧，係去英國讀書。但係作為香港嘅學生咧，你哋就會有多一個 option 就係 BNO visa 啦。咁如果你父母任何一方係持有一個 BNO passport 嘅話咧，其實你都可以通過一個 BNO visa 係去英國讀書嘅。咁但係因為兩種嘅 visa 佢哋嘅審批時間啦、工作時數限制啦，以至申請費用咧都係唔同嘅，所以都會建議大家早啲去做資料搜集同埋決定啦。咁就係因為咧，如果你要申請一個 student visa 嘅話咧，好重要嘅就係要有一個叫 confirmation of acceptance for studies 啦，亦即係俗稱嘅 CAS。咁 CAS 就係一串14個字嘅號碼啦，就係你個學校 issue 俾你嘅。咁呢一樣嘢咧，你就必須要有先至可以申請到你嘅 student visa。咁所以都會建議大家咧喺收到公開試成績之後咧，就盡快 send 俾你自己所屬嘅大學。咁所以你先至可以再 request 呢個 CAS number， 或者你學校先至會可以 issue 到俾你嘅。咁除咗 CAS 之外啦，仲有另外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無論你申請任何 visa， 你都必須要喺一個英國政府指定嘅香港診所嗰度完成咗一個 TB test 嘅健康檢查咧，先至可以申請到 visa 嘅。而一陣間呢，我哋都會有 UKVI 嘅代表為大家提供更加多嘅資訊。簽證上嘅安排之外呢，自己嘅健康同埋保險呢，都係相當之重要嘅。英國嘅公立醫療系統呢，係 National Health Service， 簡稱 NHS。咁喺簽證嘅申請過程入面呢，申請者呢需要繳交一個叫 IHS 嘅費用，而呢個費用呢，將會涵蓋住大部分嘅基礎嘅醫療服務，例如睇門診啊、call 急症啊或者 call 救護車之類。不過希望大家永遠都用唔上呢啲服務。學生到埗之後呢，建議呢就盡快同當地嘅 GP 登記啦。GP 呢其實就係英國本地呢門診或者全科醫生 General Practitioner 嘅簡稱。學生呢就可以自行上網搜尋 NHS 嘅 Find a GP Service， 輸入自己英國地址嘅郵政編號呢，就可以見到離自己屋企最近嘅 GP 喺邊度啦。唔同城市咧都有唔同數量嘅 GP 診所嘅，由幾間至幾十間不等。平時如果係小病咧，或者冇時間睇醫生咧，大家可以到各大連鎖藥房或者超市去買成藥嘅。咁英國最大嘅連鎖超市咧就係 Boots， 同香港嘅屈臣氏、萬寧差唔多。頭先提及過啦，IHS 咧其實只係涵蓋大部分嘅日常醫療服務啦，就並唔覆蓋眼科、牙科保健啦、私人醫療設備同埋有啲特定或者低供求嘅疫苗嘅，所以建議大家咧喺香港過去之前咧買定海外或者人壽保險會 cover 住佢。咁英國政府咧強烈建議留學生咧喺出發之前接種腦膜炎球菌同埋麻疹、腮腺炎、德國麻疹混合疫苗呢兩種疫苗嘅。如果你實在冇辦法喺出發之前咧接種呢兩款疫苗咧，亦都可以喺同 GP 登記之後第一時間透過當地 NHS 網站或者 APP 預約接種嘅。咁同健康一樣重要嘅就係金錢啦。咁其實大部分嘅學生咧都會到埗之後去申請一個本地嘅銀行戶口，用作平日嘅消費啊，同埋咧係去做一啲嘅轉錢嘅。咁但係因為9月同10月都係一啲開學嘅高峰期啦，咁所以嗰陣時都會有好多嘅學生會喺嗰段時間去申請本地銀行戶口，咁有時都要等到1個月或者多啲，你先至正式開到一個戶口嘅。咁所以都會建議大家喺出發之前就做定一啲準備啦。咁就譬如嗰陣時我出發之前就係申請咗一個 multi-currency 嘅 debit card 啦，即係 HSBC 嘅 Master World Debit Card 啦。咁申請咗呢張 debit card 嘅好處就係我可以落地之後就即刻可以用啦，尤其是因為英國佢哋大部分嘅 transport 而家都係 tap and go， 就咁用debit card 或者 credit card 就已經可以搭到㗎啦。咁與此同時啦，你就可以 cover 到你喺正式開到銀行戶口之間個空窗期嘅一啲消費。
如果你第日有興趣係譬如去歐洲旅行嘅話呢，有一張 multi-currency 嘅 debit card 都可以省卻咗好多你要轉錢嘅煩惱啦。咁到埗之後呢，一般就會去申請一個本地嘅銀行戶口啦。而作為一啲留學生呢，你哋都會有一啲 international 嘅 student bank account 咧係可以申請嘅。咁我哋有 HSBC 啦，亦都有其他嘅本地銀行俾大家去考慮。咁一陣間我哋會有 HSBC 嘅代表呢，去為大家提供更加多呢方面嘅資訊嘅。咁臨出發前呢，記住 check 清楚自己所屬大學嘅效力同埋學生會網站嘅時間表，先至決定幾時到埗喎。因為大部分嘅大學呢，都會喺學期之前舉辦 Freshers Week 或者 Induction Week， 有啲甚至會喺 Freshers Week 之前呢，另外舉辦為國際生量身訂做嘅 Welcome Week 嘅。咁機票嗰方面啦，建議大家知道幾時到埗呢，就要預訂啦，以免遇上價格嘅變動。不論呢，你喺邊個網站或者公司去買機票呢，記住 check 下有冇學生獨有嘅折扣先。因為呢啲折扣呢，通常都係直接減價或者加咗10幾廿 kg 嘅行李限額嘅，對學生呢都係百利而無一害嘅。最後呢，你亦都可以喺出發前呢，預先安排到埗之後嘅行程。咁有啲大學呢，就會提供機場接送嘅服務啦，大部分嘅時候呢，都係往返倫敦希斯路機場嘅。就以我自己間大學巴佛為例啦，呢種接送服務呢，通常都喺 Induction Week 期間發生嘅，不過名額通常就非常有限啦，所以先至建議咧大家喺香港提早book 定先。咁到埗之後，自然就係住宿啦。咁好彩嘅，其實大部分嘅 first year students 咧，都係可以 guarantee 住喺大學嘅宿舍度嘅。咁大學嘅宿舍嘅好處，自然就係會比起出邊係平好多啦，同埋咧都係會近 campus 多啲嘅。而且一般嘅 standard 嘅 utility bills， 即係水電煤 WiFi 啦，都已經係會包咗喺你哋嘅租金入邊㗎啦。而去報呢啲嘅大學宿舍呢，通常就會通過所屬大學嘅一個 accommodation portal 係去申請同埋做 registration 嘅。咁大學嘅宿舍呢，就主要分為兩種啦，就係 catered halls 同埋 non-catered halls 啦。咁 catered halls 呢，一般你個 hall 入邊就會有個 canteen，咁佢就會包你早午晚三餐咁樣嘅。咁如果係 non-catered halls 嘅話呢，你就唔會有個 canteen，但係就會有一啲 sharing 嘅廚房設施啦。咁你就需要自己去 take care of 自己嘅飲食咁樣嘅。咁除咗宿舍嘅分別之外，亦都有一啲房型嘅分別啦。咁主要英國大學宿舍嘅房型呢，就係而家畫面上面呢5種，就係 double room、single room、double ensuite 同埋 single ensuite， 仲有 studio 嘅。咁根據你住咩房型啦，你會同唔同數量嘅朋友仔去 share 間房啦，亦都會有唔同程度嘅一啲私人同埋共享設施嘅。咁與此同時啦，有啲宿舍亦都會有一啲 accessible rooms 係俾有需要嘅同學去申請嘅。咁呢個就係一個例子啦，就係我第一年喺 UCL 住嘅 accommodation。咁我住嘅 accommodation 就係一個 single ensuite 啦。咁即係我會有自己嘅私人廁所同埋淋浴設施。咁我就會同另外6位嘅 flatmates 咧係去 share 一個廚房咁樣嘅。咁最後都同大家講下出發之前可以做到嘅一啲 networking 咁樣啦。咁如果你想出發之前呢，就已經可以認識一啲將會同你一齊去同一間學校嘅朋友仔嘅話呢，都可以留意下一啲 Hong Kong Societies。咁其實每一間嘅英國大學呢，都會有一啲 either 叫做 Hong Kong Society、Chinese Society 或者叮叮 HK Pass。咁叮叮就係你哋自己學校個名啦。咁你最容易揾到佢哋呢啲 society 呢，就係 through 佢哋嘅 Instagram page。咁你會見佢哋都會有一啲 official 嘅 Freshers WhatsApp group， 亦都會喺通常8月底至到9月頭喺香港會舉行一啲 orientation day、all day、all camp 咁樣嘅。咁如果你有興趣喺去之前就識定一班將會同你一齊前往嗰間大學嘅朋友仔啦，或者想知道更加 specifically 關於你哋學校嘅資訊嘅話呢，都可以考慮參加下同埋留意下呢啲嘅活動嘅。唔該晒 Cecilia。嚟緊呢個部分呢，我哋將會講解臨出發之前應該準備執啲乜嘢。首先呢，就係必須更新嘅物品啦，例如你所有嘅個人證件啊、你嘅 CAS、你嘅 TPTS certificate、少量英鎊嘅現金呢，同埋入學證明、住宿證明等嘅文件。咁最後2樣呢，其實係用於過關嗰陣時候嘅例行詢問環節。不過呢，海關職員呢，通常都唔會特別問你呢啲問題嘅，我哋稍後呢，會作進一步嘅解釋。之後呢，就係寄艙嘅必需品啦，亦即係比較大嚿或者帶唔上飛機嘅物品，例如適量當季嘅衣物啦、個人藥物同埋一把抵擋出席北海海風嘅遮。
咁所謂合適呢，適量同埋當季嘅衣物呢，其實係指幾件長袖短袖衫啦、風褸同埋正式場合會着嘅西裝或者晚禮服。千祈呢就唔好帶太多衫過去啦，因為嗰邊呢其實有大把地方俾你買嘅。我哋稍後亦都會作進一步嘅解釋。咁除咗一啲建議大家必須要帶去嘅物件之外啦，亦都有一啲嘢咧喺香港買係會平唔少嘅。咁大家都可以考慮下，會唔會喺香港買咗先至再帶過去啦。咁首先就係所有嘅電子產品啦，咁無論係手提電話、tablet 定係電腦呢，喺香港買都會比起喺英國買平嘅。而且因為香港同英國呢都係用緊3隻腳嘅插頭啦，咁所以就唔需要買 adapter 轉換器。咁與此同時啦，雖然香港買嘅電子設備喺香港通常喺英國都可以直接使用啦，但係大家都要注意就唔可以超過英國嘅230 voltage 咁樣嘅。咁仲有就係如果你係住學校宿舍嘅話呢，其實插蘇嘅位置咧可能未必多嘅，一間房可能只係得2至3個啦。咁所以如果你覺得有需要嘅話呢，都可以準備定一個拖板帶過去。咁拖板呢就會建議大家係帶長型嘅，而唔係嗰啲萬能蘇，因為萬能蘇呢，佢哋short circuit 嘅機會率會大啲，所以有好多宿舍呢都係唔允許使用嘅。咁最後咧就係帶一個 travel 嘅 adapter 啦。咁如果你有興趣係譬如去 EU 旅行嘅話呢， EU 用嘅插頭咧同英國係唔同嘅，所以都可以準備定一個帶過去。咁除此之外啦，喺香港買文具咧係平過喺英國買文具好多嘅。咁所以如果你咧知道你個科係會用到文具嘅話呢，都可以喺香港準備定一啲帶過去。咁仲有就係即食麵同埋電飯煲啦。咁雖然價錢上英國同香港就唔係差好遠，但係香港就會有多啲大家熟悉嘅牌子同埋有多啲嘅選擇。最後一樣就係一個濾水器啦。咁雖然英國嘅水喉水咧係可以安全直接飲用，但係因為始終係硬水啦，就會多啲重金屬同埋雜質。咁如果大家喺呢方面有 concern 嘅話咧，都可以帶定一個濾水器過去。咁講完有咩建議喺香港買啦，就講翻有咩建議去到英國先買啦。頭先講過呢，太大嚿嘅嘢呢就唔適宜喺香港買完個帶過去嘅，特別係啲床鋪啊、枕頭同埋廚具之類嘅。咁床鋪同枕頭啦，建議大家呢喺 Primark 度買，宜家家私或者 Argos 都得嘅。款式呢會相對比較多，價格亦都相對比較親民。咁喺英國啦，皮嘅暖和度呢係用一個叫 Thermal Overall Grade 簡稱 TOG 嘅 rating 嚟計嘅。咁呢個 rating 咧越高咧，保暖效果就越好，不過就通常會貴啲嘅，越高嘅話。咁 Primark 咧通常只係會賣10.5啦，同埋13.5 TOG 嘅皮。大部分咧婦嬰嘅同學咧，如果唔係愛丁堡或者格拉斯哥呢啲相對較北較凍嘅城市咧，其實買10.5就已經好夠噶啦。咁咧廚具嗰方面咧，價格比較友善嘅地方咧，依然都係宜家家私，喺全英咧有超過20間分店嘅。咁英國咧，係另外喺學生圈最出名嘅廚具品牌咧，就包括 Argos 同埋 Robert Dyers 啦。咁記住留意翻自己宿舍咧，係用煤氣爐或者電磁爐先至去買合適嘅 pan 或者煲。咁喺英國買刀咧，需要年滿18歲嘅，記得埋單嗰陣時候咧，出示埋自己身份證明文件嘅正本。咁咧最後咧，如果呢啲店鋪咧實在係離自己宿舍太遠咧，或者真係趕時間行唔開去實體店嗰度買咧，以上嘅物品咧都可以透過 UniKit Out 去購買到嘅。咁呢個網站咧同埋大部分英國嘅大學咧都係合作嘅。咁大家咧可以喺香港咧上網訂定先，啲貨咧就會直接送到去你英國宿舍嘅門口噶啦。咁最後有啲嘢就係提醒大家就盡量唔好執入行李啦。咁其實頭先都講過，就盡量唔好帶太多嘅衫啦。咁因為其實喺英國買衫都係好方便啦。咁除咗有大家熟悉嘅 Marks and Spencer 之外啦，亦都有價格相對親民嘅 Primark 啦。咁其實林林總總嘅衫褲鞋襪咧喺 Primark 都可以買到噶啦。我自己都會喺 Primark 嗰度買一啲波鞋咁樣啦。咁其實都係14磅，亦即係港紙160蚊左右啦，就已經有對鞋。咁以英國平均每日行幾千步至到1萬步嚟講，一年都未爛呢。其實我覺得佢 quality 都算係非常之唔錯噶啦。咁除此之外啦，都要留意翻你哋學生宿舍有乜嘢係已經 provide 咗嘅，譬如通常都會有一啲 kettle 啊、toaster 啊，甚至更加多嘅物件啦。咁如果你個宿舍已經係 provide 咗嘅話呢，咁你就無謂自己帶去就 duplicate 咗咁樣嘅。咁最後亦都係最重要嘅，就要 check 翻英國政府嘅網站有咩嘢係唔可以帶過關嘅食物同埋用品呢，都記住唔好擗入行李入邊啦。咁飛機落地之後呢，第一樣嘢梗係過關啦。
咁過關嗰陣時候呢，就請大家準備咧回答海關人員嘅問題啦。例如人哋通常會問 Where are you here for？你呢次嚟英國目的係咩啦？或者 Where are you staying？ 你呢次嚟係將會喺邊度逗留，同埋逗留幾耐嘅？咁咧有啲海關人員咧，甚至咧亦都會問你有關地址嘅租賃細節啦，同埋詳細資料嘅。譬如你今年過去讀書咧，係租屋租幾多個月嘅？你每個月嘅租金咧大概係幾多磅之類嘅問題。咁呢個時候咧，你隨身帶備入學證明同埋住宿證明文件咧，就派上用場啦。咁過咗關之後咧，大家都係離開機場禁區啦。咁以倫敦希斯路機場為例咧，如果同學們咧冇預約到頭先提及過所屬大學嘅機場接送服務咧，亦都可以乘坐倫敦地鐵、巴士、National Rail 或者長途巴士離去嘅。不過當然，如果你有買嘅話，你可以搭的士直去。咁講完出發之前嘅準備啦，同埋到埗之後嘅注意事項呢，就會講下大家長久喺英國嘅生活啦。咁既然大家都係過去讀書㗎啦，自然讀書就佔大家生活嘅好大一部分啦。咁我哋首先都會講下一啲你哋學校嘅 academic requirements 啦。咁其實英國嘅大學呢，都會有一個最低出席率嘅，咁一般就係70% 至到80% 左右啦。咁如果你咧係 fall below 咗呢一個 percentage 嘅話咧，你嘅學校咧係法律上係要取消咗你 student visa 嘅 sponsorship 嘅。咁所以雖然英國嘅生活係好多姿多彩啦，大家都要記住去上堂嘅。咁而當你嗰個 attendance rate 咧一般跌到去呢個70至80% 嘅 borderline 嗰陣時咧，你個學校都會好自發性咁 send 一個 warning letter 俾你去提你翻去上堂嘅。咁除此之外啦，大部分嘅大學都會有一個 apps 咧，就係用嚟去 record 你嘅 attendance 咁樣嘅。咁譬如 UCL 會有個 Seats app 咁樣啦，咁你一般就係用你嘅 student card，跟住然後 tap 嗰個 card reader 啦，又或者用手機上面嘅 Bluetooth 咧去 register 你嘅 attendance 咁樣嘅。咁至於考試嘅模式咧，就通常分為兩大類嘅，formative 同埋 summative。咁同學仔只要記住咧 ，formative 唔計分 ，summative 計就得㗎啦。咁除咗考核嘅模式之外咧，考核嘅方式咧先至係五花八門。就以我哋兩個為例啦，因為我哋一個讀建築，一個就讀地理嘅，所以咧考核嘅方式咧都會有所不同。例如我讀嘅建築係 architecture 咧，就會有多啲 presentation 啦；而地理咧就有多啲 field trip 啊、essay writing 或者 worksheet 做嘅。咁 coursework 咧同普通考試最大嘅分別咧，就係 coursework 咧通常就係俾你截止日期，而考試咧就係當日限時嘅。而且 coursework 咧通常時長比較長啦，由幾日咧至幾個月都不等嘅，所以比其他普通嘅作業啊同埋考試咧就更加需要耐力同埋自律啦。咁其實英國嘅大學啦，都係有一啲好完善嘅 academic support system 嘅。咁當中最常見就係 personal tutor 啦。咁你哋嘅 personal tutor 咧，就你一入學就會 assign 俾你嘅一個你 department 嘅 professor。咁佢就會由你 year one 跟到你畢業為止。無論你係有學業上或者個人上嘅問題，同埋想揾人寫 reference 嘅話咧，佢都會係你 first point of contact 嘅。咁除此之外啦，仲有一啲 transition mentors， 即係啲師兄師長會帶住你咁樣啦。咁跟住然後仲有一啲教授嘅 drop-in sections 啊，跟住一啲 academic 嘅 writing sessions 啊，同埋 coding sessions 咧，都係學校會提供到俾你嘅幫助嘅。咁除此之外啦，如果有學生係有特別需要嘅話咧，亦都可以向你所屬大學嘅 well-being team 咧係去apply for 一個 specific 嘅 academic adjustment。咁譬如係一啲 coursework 嘅一啲 extension 啦、deadline 嘅 extension 啦，同埋係一啲考試時長嘅同埋地點嘅一啲唔同嘅安排咁樣嘅。咁除咗學校為你提供嘅幫助啦，仲有就係你自己點樣可以去 adapt 到。咁因為始終英國嘅 education system 同香港都係有差異嘅。咁其實上堂嘅時間呢，就講真係唔算話好多啦。咁一個禮拜可能只係2至4個鐘嘅 lecture 咁樣嘅。咁但係咧，佢就會有好多嘅一啲 optional 嘅 lecture、optional 嘅 seminars 同埋 optional 嘅 readings 係去俾你做啦。咁雖然佢所有嘢咧都係冇講到話你一定要做，但係佢都會 expect 咧你係有一個高度嘅自主性啦、自律啦，同埋一個比較高度嘅批判性思考咁樣嘅。咁如果好似我咁，譬如一路都係喺傳統中學讀 DSE 咁樣上嚟嘅學生咧，喺 essay writing 上面都會感覺到有一啲差異，就係可能 DSE 嘅時候，我哋都會偏向寫得越多越好，咁中 points 就得啦。咁但係去到英國咧，佢哋係比較重視一啲係咪你係有 concise 同埋 precise writing 啦。咁所以咧，讀文科或者讀 social science 嘅同學都會發現咧，佢哋作文嗰陣時係會有個比較 strict 嘅字數限制咁樣嘅。
咁你哋點樣可以幫助你哋自己快啲可以去 adapt 到啦？咁首先最重要嘅都係要主動啦。咁頭先講過嘅所有 optional 嘅嘢，能夠參加都盡量去參加啦。咁仲有就係自律性同埋時間管理，因為咧好多 coursework 嘅 deadline 咧都係會喺你 term ends 嘅最後一個禮拜，甚至同一日最後一日咁樣啦。咁雖然你一開學就已經知道個 deadline 係幾時，但係佢唔會有一個明確嘅時間表話俾你知你需要幾時去做啦。咁所以都會建議自己 develop 一個 schedule，因為好多時候呢啲 coursework 係直接會 contribute 100% to 你嗰個 module 嘅分數嘅。咁最後就係記住唔好怕去問問題同埋去 express 你自己嘅意見啦，因為 class discussion 嗰陣時，你會發現好多外國嘅學生佢哋其實係非常之勇於發表自己嘅意見，甚至講嘢講多到搶埋教授個咪都未頂嘅。咁所以咧，大家都唔需要怯嘅，咁就盡量可以發表多啲自己嘅意見，因為呢種咁樣互相去溝通、互相去 criticize 對方嘅方法，其實就係去 train 到你自己 critical thinking 嘅最快速嘅一個辦法嚟嘅。英國嘅大學咧，普遍都會提供深入嘅職業規劃嘅。咁每間大學咧都會有相當數量嘅 tutor 同埋 career advisor 啦，旨在幫你規劃你未來條路點行啦。咁呢啲大學咧，好似我自己嗰間咁樣咧，甚至有專門嘅 career advisor 咧，幫國際生揾唔同國家嘅發展機會嘅。咁每間大學咧，各自學系嘅 career advisor 咧，主要嘅職責咧，都係幫學生 check 下 CV 啊、portfolio 同埋舉行下模擬面試 mock interviews 嘅。咁咧就係以備以後揾長工咧或者 placement 之需嘅。咁就以我自己為例啦，我本人嘅建築 course 就包含2段 placement 嘅。咁咧我只要 send 我嘅 CV 俾我學系嘅 career advisor 咧，或者 send 我嘅 portfolio 咧俾我挑得睇嘅話咧，喺正常情況之下咧，2至3日咧就會有答覆同埋俾埋詳細嘅意見我噶啦。咁咧除此之外咧，如果你想做你 course 以外嘅 internship 或者 voluntary work 嘅話咧，亦都可以咧揾你所屬大學嘅 career department 去幫你提供度身訂造嘅職業規劃方案。咁大學校方咧間唔中咧亦都會舉辦下啲 job fair 同埋 career fair 之類嘅，咁你等你可以同唔同專業嘢領域嘅人士去交流，咁對自己仕途咧將會有唔少嘅幫助嘅。咁最重要嘅係咧，大學喺你畢完業之後咧，仍然都會同你保持聯絡，就好似我哋兩個咁樣，我哋2間大學咧喺畢完業之後咧，仍然都會俾我哋 keep 翻我哋自己嘅舊 email address 嘅，就以便咧俾我哋提供更加進階嘅職業規劃方案。咁講完讀書同埋職業規劃啦，咁等而家我哋講下英國長遠嘅生活規劃啦。咁生活規劃嘅重中之重咧，當然就係錢銀嘅安排啦。咁咧而呢度咧就係一個 table，就旨在比較咧呢4座比較多香港留學生嘅英國城市，每個禮拜咧基本嘅使費大概係幾多？咁英國咧大部分城市咧而家已經開始轉型為無現金消費啦，但係建議咧仍然大家出街嗰陣時候咧帶翻啲散銀。因為大部分嘅公廁咧同埋超市手推車咧，仍然係需要收費或者俾按金嘅。譬如大部分嘅英國公廁咧，公價都係20p，折合港紙2蚊；而大部分嘅英國超市手推車咧，仍然都要擺一個1磅嘅銀仔落去，折合港紙10蚊嘅。咁日常消費咧，最大嘅一個環節咧，當然就係食嗰方面啦。咁一提到英國菜咧，大家腦裏面浮現嘅字眼咧，一定係 fish and chips 啊、炸魚薯條同埋美食荒漠之類嘅詞彙嘅。咁其實不然啦。首先咧，英國咧唔同地域咧都有各自嘅特色料理嘅，例如蘇格蘭傳統菜有左上角顯示嘅 haggis 啦，威爾斯咧就有左下角顯示嘅 Welsh rabbit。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可以自己上網查下係咩嚟嘅。咁其次咧，英國各地咧，不論近唔近大學咧，其實都有好多唔同種類嘅餐廳俾大家去揀嘅。例如咧，喺中下圖遍佈全國嘅 JD Wetherspoons， 全英咧其實有超過800間分店嘅，充當住咧早午晚餐廳加酒吧嘅角色。咁或者我自己去過另外一間喺中上圖顯示 The Lytton 嘅鄉村餐廳啦，就食到牙買加料理好出名嘅 Jerk Chicken 啦。咁最後咧，如果你係都係 prefer 食翻一啲亞洲嘅食物或者大家熟悉嘅嘢啦，其實而家英國咧都開咗好多我哋熟悉嘅連鎖餐廳啦。就譬如喺我學校 East Campus 隔離嗰間商場就已經有間燒肉 like 咁樣嘅，咁價錢咧都係同香港差唔多，可能貴啲啲咁樣啦。
咁如果你覺得出去食冇咁方便或者比較貴嘅話呢，亦都可以考慮下喺你哋學校自己嘅食堂嗰度食嘢啦。咁而家畫面上面顯示嘅全部都係我哋學校會 provide 嘅嘢食啦。咁除咗一啲 hot dish 之外呢，我哋學校除咗個 canteen，仲會有一啲類似 burger truck 亦都會有一啲pizza shop 咁樣啦。咁你會見到一碟咁樣嘅 hot dish 呢，一般都係5到6磅左右，即係50幾蚊、60蚊港紙啦。咁如果你係想快快脆脆解決咗一餐嘅話呢，咁最方便都係食翻一個 meal deal 啦。咁即係一包嘅三文治，再加一包薯片咁樣，再加支嘢飲。咁一般呢都係3磅幾，即係30幾蚊港紙啦。咁如果你係趕時間又想快脆啲平平地解決一餐嘅話呢，一般每間學校都會有得賣呢啲咁嘅 meal deal 㗎啦。咁當然啦，meal deal再平呢都平唔過自己煮嘅。咁如果咧你想喺英國咧用最平嘅方式食到一日3餐呢，咁我當然都係建議你自己煮翻啦。咁上面嘅 table 提及過呢，出街食一餐呢，就可能等同於30至40%，甚至一個禮拜呢一半嘅買餸錢嘅。咁英國絕大部分嘅超市呢，其實都唔只有西式嘢賣嘅。咁除咗喺右邊兩幅圖我自己煮咗嘅三文魚同埋煎薄切牛扒之外呢，亦都有 Cecilia 喺左邊煮咗嘅韓式料理啦，同埋我喺中間呢用焗爐自己整咗嘅港式燒腩仔。咁喺呢度呢，全英其中一間最平嘅超市買呢，每 kg 呢只係6英鎊嘅啫。咁講起買餸呢，兜唔開嘅話題呢，就係邊間超市最平啦。買啲嘢呢，又同時要靚同埋正喎。咁要節流嘅話呢，英國絕大部分嘅超市呢，都有推出自己嘅會員卡同埋學生專屬嘅優惠嘅。去超市埋單嗰陣時候呢，記住呢帶埋自己嘅身份證或者學生證去攞優惠嘅。如果收銀員呢埋單嗰陣時候呢，冇自動嘟到啲優惠俾你嘅話呢，千祈唔好自己驚去問啦。咁除咗做會員之外呢，另外一個慳錢嘅方法呢，就係網上喺購物平台嗰度呢用 promo code。咁大部分嘅英國嘅大學呢，都會同數個 promo code 嘅平台合作嘅，例如 Student Beans 啊、Totem 同埋 Unidays 呢啲比較出名嘅網站。咁只要用自己嘅大學電郵地址註冊呢，咁就可以冇門檻攞到學生專屬嘅 promo code 嘅優惠啦。咁講完節流就講下點樣開源啦。咁如果你都有興趣一邊讀書一邊賺下啲零用錢生活費咁樣嘅話呢，又擔心喺英國做 part time 會唔會唔係咁安全啊？人生路不熟會唔會有 scam 嘅話呢？其實呢，你學校 on campus 已經有好多嘅 opportunities 㗎啦。咁當中最常見呢，就係一啲 part time 嘅 student jobs 啦。咁呢 student jobs 一般都係一啲 event support，譬如 open days 嗰陣時做 student ambassador 啊，幫你哋學生會搞 events 啊等等嘅。咁佢哋嘅好處呢，就係一個比較 flexible 嘅 working hours， 即係你冇一個 minimum 嘅 commitment 啦。一般都係話你見到呢個 shift 嘅時間 fit 到你嘅 schedule， 跟住然後你又覺得呢個 shift 嘅內容幾 interesting 喎，咁你就可以 sign up 㗎啦。咁你都會見到其實我都做唔少啦。咁而佢哋一般嘅人工呢，都係14至到18磅一個鐘啦。咁其實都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人工嚟㗎啦。咁除此之外啦，如果你想再 flexible 多啲嘅話呢，亦都可以做一啲 paid research 嘅 participants。咁因為英國嘅大學好多都係 research institutes 啦，咁佢哋一年到黑呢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實驗係 run 緊嘅。咁譬如最多實驗就係 psychology department 咁樣，咁佢哋都會每間學校有個 SONA 嘅 participant pool system 啦。咁你就可以 sign up 去，跟住然後去做一啲你有興趣做嘅實驗啦，不外乎都係填下 survey 啊、玩下遊戲啊咁樣嘅。咁都會有9至到15磅一個鐘啦 ，either 係俾現金你啦，或者俾一啲 shopping vouchers 你咁樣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呢啲 opportunities 嘅話呢，除咗多啲留意你哋學校嘅 emails 啦，都可以留意下譬如 Unitemps 或者你哋 Student Union、Job Shops 呢啲嘅 platform。咁佢哋都會不定時咧係宣傳一啲 campus 內、campus 外嘅 part-time job opportunities 嘅。但係如果咧係攞 student visa 過去嘅學生咧，就要注意，你喺 term time 嗰陣時候咧，一個禮拜最多咧就只可以做20個鐘嘅啫。咁呢啲都係一啲我平時做 part time 影低嘅相啦。咁你會見到除咗 campus tour 啊，幫手 set up 一啲攤位啊之外呢，亦都有一啲譬如係跟住個雪糕車去我哋學校唔同宿舍派雪糕呢啲呢，都會有嘅。咁都係一啲比較特別啲嘅校園經歷啦。咁除咗可以識到多啲唔同嘅朋友之外啦，亦都可以因為比較多本地生係會做呢啲校園工作，亦都可以練習到自己嘅英文啦。
咁除此之外，亦都可以免費咁參加好多學校嘅 event 啊、functions 啊，同埋攞到好多免費嘅 merchandise 咁樣嘅。咁多謝 Cecilia 分享佢嘅工作經驗同埋心得啦。咁接住落嚟呢，就等我哋講下國內 travel 同埋人身安全嘅安排啦。咁英國呢，每一座城市呢，交通選擇呢，分別都幾大下嘅。不過整體嚟講啦，每一種交通工具呢，同埋配套啊、設施啊，都係一應俱全嘅。咁又係以呢4座比較多香港留學生嘅英國城市為例啦。倫敦大部分嘅交通呢，都係隸屬於 TfL 嘅，亦都有唔少拉嘅共享單車比較得睇下。咁呢，而我自己身處嘅 Bath 呢，就喺倫敦嘅西面，乘搭呢 GWR 火車呢，1至個半鐘就可以到㗎啦。而大部分當地嘅巴士呢，都係 First 公司包攬嘅。咁呢，上面提及過嘅 promo code 啦，咁呢喺 promo code 以外呢，喺英國都有樣叫 Rail Card 嘅嘢嘅喎。咁喺英國搭火車呢嘅慳錢神器呢，就非佢莫屬啦。咁英國本地嘅 Rail Card 呢，其實有好多種唔同嘅種類嘅，例如我而家自己用緊嘅16至25歲 Rail Card 呢，就價值80英鎊，喺3年之內呢，就可以將無限程火車費呢減免1/3嘅價錢。咁對成日中外或者有需要搭火車嘅同學們呢，都有非常之大嘅幫助嘅。咁都講下關於個人嘅安全啦。咁英國同香港就一樣嘅。如果你有緊急嘅事情想揾警察、醫護同救護車同埋一啲消防員嘅話呢，咁都係打999啦。咁點樣可以保障到你自己個人嘅安全呢？咁都係夜晚就盡量唔好自己一個出街。咁其實住學生宿舍都有個好處，就係你可以約埋你啲 flatmates 一齊喺學校返屋企啦。咁相對嚟講呢，就會安全啲嘅。咁與此同時啦，幾乎每一間學校咧都會有一個叫做 Safe Zone App 嘅嘢啦，咁佢就係一個應用程式，你可以自己 download。咁無論你喺 campus 入邊定係 campus 出邊遇到一啲危險嘅情況，或者一啲想揾人幫助嘅情況嘅話咧，都可以就咁撳一粒掣就可以 contact 到你學校 on-site 嘅 security，咁佢哋就可以即刻揾人嚟救你啦，或者跑過嚟救你咁樣嘅。咁日常生活都安頓好之後啦，就係大家放鬆嘅時候啦。咁喺英國咧，校園內、校園外咧，都有好多各類唔同嘅選擇咧，俾你揀嘅。咁咧，總有一種咧適合唔同性格嘅人嘅活動啦。咁又係以我Bath為例啦，我哋學生會咧就會經常會俾唔係各個運動學會嘅人參加佢哋嘅活動嘅。例如每星期三咧嘅下晝12點至3點咧，開放原本屬於羽毛球學會嘅場地咧，就去俾任何人都可以去打波。咁除咗運動之外啦，我自己亦都參加咗烘焙學會同埋香港未必玩到嘅射擊學會。咁去到英國大學呢，千祈呢就唔好驚自己一個加入呢啲學會啦，因為其實好多人呢都同呢一個情況嘅。咁學會以外啦，Bath亦都具備完善嘅體育設施啦，就例如我自己成日去嘅健身室啊、游泳池啊，同埋足球場之類嘅，亦都有籃球場啊、網球場之類嘅設施俾大家使用嘅。咁喺 campus 以外啦，英國本地咧亦都有唔少好去處嘅。咁就例如 Cecilia 間 UCL 附近呢，就有好多歌劇院，有唐人街。如果想去遠啲嘅話呢，仲可以直接搭車咧去格林威治天文台，或者比較少遊客去、比較冷門嘅 Painted Hall 嘅景點。咁呢總之呢，活動都係多姿多彩嘅。咁接住落嚟呢，就係我喺英國咧校園內舉辦過嘅活動啦。咁首先左邊呢，就係我同我朋友咧參加射擊學會嗰陣時候嘅泥碟射擊訓練啦。然之後中上圖呢，就係我哋學生會咧每個禮拜隨機揀一日，下晝5點至8點咧喺一個隨機嘅會場嗰度咧搞一個 mini concert。咁就志在俾啲識彈琴啊、識吹薩士風嘅人咧去露兩手咁樣啦。咁然之後中下圖咧，見到大家都打晒煲呔、着晒西裝咁樣啦，咁就其實係我哋射擊學會1年1度嘅聖誕聯歡晚會，都算係一個 formal dinner event 嚟嘅。咁最後咧就係右上角呢幅圖咧，就係我同我上年嘅 flatmate 咧一齊參加佢運動學會嘅萬聖節變裝派對。咁咧校園外咧，亦都有唔少地方俾大家好去嘅。除咗倫敦自己本身有好多歌劇院同埋妙思人好去之外咧，倫敦以外咧，亦都有唔少綠色嘅地帶俾大家去行下陶冶性情嘅。咁就例如左上角啦，呢個叫 Bath Skyline 嘅地方啦。咁點解佢會咁受我哋Bath學生嘅青睞呢？就係因為其實我哋Bath嘅 campus 咧就係喺山上面嘅。咁每日放咗學咧要翻屋企嘅必經之路咧，都必須要喺呢個地方啦。咁呢個地方咧，我自己本人最中意咧嘅地方就係因為佢可以一覽所有Bath嘅建築物，咁都幾雄偉嘅，特別係夜晚睇嗰陣時候。
咁咧，然之後左下角咧呢條 River Avon 咧就係一條享譽全球嘅河啦。咁咧佢同羅馬浴場 Roman Baths 咧就有莫大嘅歷史上嘅關係嘅。咁咧如果唔係落雨嘅話咧，你同3-5知己過去坐下、行下、傾下偈、釣下魚咁樣咧，咁你嘅生活都幾愜意嘅。咁最後咧右邊呢兩幅圖咧就唔喺我 Bath 嗰邊。就因為咧，我有朋友咧喺愛丁堡嗰度讀大學嘅，咁我每年咧都會搭火車去佢嗰度探佢1-2次啊。咁呢兩個地方咧就基本上咧係我哋每一次探對方嗰個時候咧都會去到嘅景點嚟㗎啦。咁呢度有4個 QR code，就等大家掃下喺 Google Map 嗰度咧 save 低翻啲 location 咧，下次去英國去旅行嗰陣時候咧就可以順便去埋啦。咁咧，如果你喺英國咧本土嗰啲地方咧都去厭晒啦，咁點算呢？咁其實唔緊要嘅，因為英國咧同埋歐洲大陸咧只係一個海峽之隔嘅啫。咁咧歐洲有10幾20個國家啦，不過通常咧最受大學生們青睞咧，無論係本地生或者國際生咧，去嘅通常都係巴黎啊、巴塞羅那啊、德國慕尼黑呢啲地方，或者近排好熱門嘅我啱啱呢個暑假去完嘅希臘同埋愛琴海嘅海島。咁最後都同大家講下關於未來嘅住宿安排同埋一啲 storage 嘅安排啦。咁點解咁早就會同大家講未來嘅住宿安排呢？就係其實因為當你 settle 咗你第1年之後呢，你已經要開始着手準備第2年甚至第3年嘅住宿㗎啦。咁原因就係咧，特別如果你喺一啲比較多大學嘅城市，好似倫敦嘅地方讀書嘅話咧，你會發現大概1、2月嗰陣時咧，好多嘅私人學生宿舍咧就已經係 sold out 晒㗎啦，所以都會建議大家10月、12月咧就已經要開始着手做準備㗎啦。咁因為大學嘅宿舍位始終有限啦，通常讀完第1年之後咧，學生咧都會住喺 campus 出邊，咁就 either 係租一啲私人嘅學生宿舍啦，又或者咧係去租一啲 flats 嘅，同朋友一齊。咁都有一啲，如果你係有興趣租 flat 嘅話咧，就會有譬如 Londoners 啊、Rightmove 啊、StudentPad 啊同埋 UniHomes 呢啲咁嘅 agencies 咧，你係可以參考啦。咁只需要喺個網站度輸入你想住嘅 area 或者你學校嘅地址咧，就可以揾到附近有冇屋喺度出租噶啦。咁如果你係比較 prefer 住翻喺私人嘅學生宿舍啦，因為始終價錢上面咧會包咗水電煤會平啲啦，同埋咧亦都係會貼近翻你第1年嘅生活嘅話咧，你亦都可以去Chapter IQ、United Students、Urbanus 呢啲比較大型嘅student accommodation providers 去 check 下佢哋啦，因為佢哋都會喺英國唔同城市咧都會有佢哋嘅 properties 嘅。咁如果你係想揾 flatmates 嘅話咧，你亦都可以留意你哋所屬嘅大學會唔會有一啲 flatmate finders 嘅工具啦。咁就係俾你喺上面揾 flatmates 或者睇下有冇人揾 flatmates 咁樣啦。咁佢哋相對嚟講就會比出邊嘅工具係安全啲啦，因為始終你都係同你學校入邊嘅人去做呢啲交易啊同埋住，咁咧就會有少啲 scam 嘅機會嘅。咁最後就係一啲 temporary storage 嘅安排啦。咁呢啲通常都係出現喺 summer 你哋暑假嗰陣時啦，因為好多時候學生宿舍嘅 tendency 咧都係6、7月左右就會完㗎啦。咁如果你暑假係會返香港或者係去旅行，而你英國冇一個住宿冇一個地方係擺低你啲行李嘅話咧，你亦都可以去租呢啲咁嘅 storage area 啦。咁 either 就係有一個箱唔同嘅 boxes 俾你去擺啲嘢啦，又或者直情係租一個倉咁樣嘅。咁一啲比較出名嘅 companies 都譬如係 Love Space 啊、Safe Store 啊、Storage King 咁樣嘅，你都可以留意翻咧，你哋所屬嘅大學有冇同某啲嘅 storage company 咧係有合作咁，佢哋都會有個 promo code 俾你，就可以譬如享受翻幾多 percent 嘅 student discount 咁樣嘅。咁我同 Cecilia 嘅分享呢就到此完畢啦。希望呢個分享呢能夠提供到俾你寶貴嘅資訊同埋實用小貼士，為嚟緊嘅升學呢做好萬全嘅準備。我哋期待喺地球嘅另一邊見到大家，多謝各位。大家好啊！大家好，歡迎嚟到咧今日嗰個 event 啦。咁我係 Jackie from 匯豐翠理財嗰邊嘅。咁好，唔該晒你啊，唔該。好。
咁咧其實翠瑞理財咧，其實一路咧都係好支持我哋嘅客人咧，為佢哋嘅仔女 plan 佢哋嘅海外升學嘅。咁所以過往其實好多調查咧，我哋都見到咧，其實大家都會用我哋嘅服務啦，因為我哋喺環球唔同地方咧都有據點可以幫到大家，尤其是英國亦都係我哋其中一個最大嘅市場。咁咧首先呢度咧係要恭喜大家先嘅，因為大家今日坐得喺度咧，應該大家都 all set 係送你嘅小朋友去英國讀書㗎啦。咁咧應該你哋嘅其中一個人生嘅 milestone 已經係 achieve 咗啦。咁咧但係呢個數字咧同事點解佢都仲想我擺喺呢張 slide 度咧？其實係見到啦，我哋過往做嘅調查咧就話去英國升學咧大概需要360萬咧一個小朋友。咁咧但係大家今日坐得喺度應該已經搞掂咗㗎啦。但係點解都要擺喺度咧？就同事叫我就要提一提在座嘅小朋友係咪有下一代小朋友，大家一定咧要好感激你哋嘅爸爸媽媽為你哋付出嘅所有嘅辛勞同埋努力，因為係 make 咗好多嘅 sacrifice 啦，做咗好多嘅 planning 咧，先至可以去到今日呢一步嘅。OK， 咁所以呢個就要少少 off topic 嘅。咁跟住啦，大家咧如果好快嚟緊咧，會出發去英國嘅話咧，其實咧大家心目中應該喺銀行服務上面咧有好多嘢需要準備嘅。咁咧其實咧我哋匯豐翠瑞理財咧，除咗我哋之外啦，我哋咧有一個好強嘅生態系統，講緊咧我哋有好多唔同嘅 partners 啦。英國文化協會當然係我哋其中一個 partners 啦。另外譬如講緊一啲簽證嘅服務啊、宿舍嘅服務啊，或者其他一啲醫院啊，或者做一啲出發之前嘅 body check 咧，其實我哋都照顧到嘅。咁所以今日我哋就 ride on 呢個機會，好快同大家介紹一下啦。咁咧第一個痛點咧，大家通常啲客戶會講啊，即係去海外咧，仔女咧，如果去到海外先至開戶口咧，你又冇住址證明啦，係咪？咁你好難開戶口噶嘛，咁你點樣攞錢啊去用咧？咁咧其實咧，我哋首先我哋喺全球30個地方都有我哋嘅據點嘅，所以咧喺翻我哋香港嘅我哋叫 International Banking Centre 喺我哋總行嘅6樓啊，其實國際銀行中心咧，其實咧你出發之前咧已經可以開定一個英國嘅戶口，同埋攞埋你嘅英國嘅提款卡嘅啦，英國匯豐提款卡。咁你開咗戶口之後咧，你 connect 咗你英國嘅匯豐戶口同香港嘅匯豐戶口咧，亦都好無縫咁可以將啲錢轉過嗰邊。咁所以咧就減省咗話我去到落地先至攞住址證明啊，或者去開戶口啊，或者攞提款卡呢個問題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每日都有提供服務嘅。咁所以大家可能我出邊有同事啊，大家可以出去可以問翻我哋同事攞翻多啲資訊啦，或者閣下可以打翻我哋國際銀行服務嗰個熱線去做翻個預約就可以噶啦。咁第二啦就係學費，頭先同學都有講過啦，其實都係需要轉翻啲外幣過去。雖然而家好多嘢都係 cashless 啊，但係你始終需要啲外幣嘅。咁咧，我哋自己本身就7乘24啦，喺網上好方便嘅啫，就可以隨時都轉到鎊噶啦。咁但係如果有時可能有啲港幣嘅閒錢，你想轉定先咧都得嘅，因為咧我哋而家都有好多網上專屬嘅優惠。你轉咗筆鎊之後，再將筆鎊咧去做一個短期嘅定期存款，咁嗰個利率嘅優惠都係幾唔錯嘅。講緊係10幾厘嘅，咁當然一個比較短嘅時間啦。咁但係大家都可以隨時留意一下。咁第三啦，其實呢個應該就冇乜問題啊，大家出得發嘅話。咁但係如果仲未有嘅，或者將來2-3年之後出發，你可能有一啲英文嘅 skills 啊、language 嘅 capability 想提升嘅話咧，或者你要考一啲國際嘅公開試，譬如 IELTS 啊、TOEFL 咧，我哋同British Council 啦，我哋嘅有唔同嘅課程嘅優惠啦，同埋其實如果你考試咧，你係出示到你係匯豐翠瑞理財嘅身份咧，其實考試費咧都有個折扣優惠嘅。咁咧，跟住啦就簽證啦。簽證咧，大家知道其實咧，如果攞個學生簽證 student visa 咧，就正常咧，佢就淨係開1至5嘅啫。咁如果大家係家長咁，又要專登可能請假同個小朋友一齊去攞簽證，比較麻煩啦。咁咧，但係咧，我哋都同咗個服務嘅 service provider 咧就傾好咗啦。咁以後咧，其實今個暑假都係嘅，暑假嘅指定嘅星期6咧，佢係會特別開放俾我哋卓越理財嘅客戶嘅。
咁你有一個特定嘅 link 啦同 email，你 prove 到你係卓越理財嘅身份，咁佢就可以 book 到禮拜六朝頭早嘅時段。咁同埋咧，其實佢仲會做啲文件核對啊，同埋上傳嘅服務，呢個俾翻大家。咁呢個 service 我哋出咗2-3年啦，咁都幾 popular，因為禮拜六朝頭早先大家有時間去搞呢啲嘢啊嘛。咁所以呢個大家都可以睇一睇，有冇需要啦。有需要可以問翻我哋眼出邊同事可以幫你做翻嘅。咁另外就係出發之前要打針，同埋要做 TB 嗰啲 testing。咁咧我哋同咗醫院港安醫院啊有個合作㗎。咁如果你哋去翻醫院嗰邊出示到係卓越理財身份，其實你如果要做個 TB test 啦，或者你要打一啲專屬嘅疫苗啦，咁其實咧都有一個特別嘅折扣優惠嘅。咁同埋其實佢都可以幫你做到少少 mapping 嘅，即係可能有一啲本身喺香港土生土長嘅小朋友，其實佢本身已經有針卡嘅啦嘛，咁佢可能有一啲針係唔需要打嘅。咁但係如果你可能喺外地出世嘅，咁佢可能會有另一個套餐可以俾到你。咁你到時去問翻醫院嗰邊嘅同事就可以俾到呢啲資訊大家啦。咁保障啦，保障呢個就必不可少啦。咁過往其實有一啲客人咧，佢可能會用個自願醫保或者用個家居保，因為佢可能有啲 overseas 嘅 protection， 咁佢就當咁樣已經做咗。但係咧，其實都有好多item 其實係唔夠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同我哋嘅 partner 即係 AXA。前幾年出咗一隻海外升學萬全保，咁呢個其實佢都幾唔錯。譬如有一啲特別嘅項目，譬如可能學費中斷啊，因為有啲事佢可能即係要 take 個 sabbatical， 去有啲 additional expense 嘅。咁呢啲其實佢都入邊有一啲保障係可以保到。咁同埋而家暑假期間其實都有個折扣嘅，咁大家可以上翻我哋網站睇到，都可以做翻呢個準備啦。咁跟住呢個啦cashless 頭先同學仔講過好多時係 cashless 嘅消費，但係都需要啲 cons 嘅我知道。但係咧，如果有時即係如果出到去出邊，如果家長們咧，你驚小朋友有時會使多咗啊，或者其實你有時都驚，其實佢自己申請啲卡咧會唔小心會唔見啊，或者俾人偷咗咧。咁呢一個咧我哋其實有張叫 MCDC，即係一張扣賬卡，外幣扣賬卡，入邊有英鎊嘅。咁入邊咧其實你係可以申請一張附屬卡俾你小朋友嘅。咁你申請個附屬卡之後有啲咩 beauty 喺入邊咧？就係咧，其實你係可以 set 佢每一日可以用幾多啦。另外咧就係佢使啲咩咧，其實都有 notification 俾翻個家長知道佢買咗啲咩嘢嘅呢個。咁咧我好多同事都用咗啦，都係真係十分好用嘅。同埋有啲 use case 咧突然間你先發現原來小朋友張卡俾人偷咗，佢碌咗10部 iPhone 嘅喎。咁咧但係咧佢呢個咧其實都係可以即刻可以幫佢喺網上面 cut 卡，同埋停咗嗰個消費嗰個 transaction 嘅。咁呢個佢本身個底係個 Mastercard 嘅底嚟嘅，所以其實你正常去到海外大部分嘅商店用 Mastercard 都碌到。咁呢個係十分好用嘅，同埋咧你網上面用個 mobile app 已經可以幫你小朋友申請到㗎啦。咁但係有個前設嘅，你小朋友咧需要申請翻一個我哋叫做 Teens 嘅 account 先嘅。咁咧我哋出邊咧都有同事咧，如果有大家有需要咧，都可以幫大家教大家點樣去申請。OK， 咁跟住海外轉帳就一定係啦，即係譬如你我哋其實可以轉帳去翻你哋匯豐名下嘅戶口，全部都係免費嘅呢個。咁另外就如果監護人啦，監護人可能我相信可能你哋嘅 agent 已經幫你去做咗攞監護人嘅安排，但係如果你咧仲需要有監護人嘅話咧，匯豐嘅客戶咧都係好好嘅。咁我哋咧有一個指定嘅一個 partners 啦 ，through 我哋 Britannia 嗰邊可以幫你 line up 到，就係嗰個監護人咧，其實佢通常會收你登記費嘅。咁但係如果你係匯豐卓越理財嘅客戶咧，就可以豁免咗個筆應該大概200磅嗰個登記費。咁另外爸爸媽媽啦，24孝爸爸媽媽頭先我360萬我講少少，其實咧360萬入邊咧，其實咧有70萬嘅，嗰70萬咧啲家長之前同我哋講咧係花咗喺邊度咧？就通常啲24孝嘅爸爸媽媽係咪每年都會飛過去2次嘅先呢度，或者有啲可能飛翻嚟啦小朋友。咁所以咧其實咧攞張 credit card， 我哋 credit card 咧，如果你 book cafe 嘅機票或者from time to time 啦，英航啊或者其他嘅機票咧，其實都有 discount 嘅。咁所以呢個都可以幫到大家慳到少少錢啦呢度。
咁咧今日其實時間唔係好多啊，咁我哋講咗少少關於頭先講出發之前嘅準備嘅。咁但係如果有一啲朋友其實你而家未係即將出發，或者諗緊，仲係諗緊會唔會過海外升學呢？嚟緊呢，我哋喺9月頭呢有一個好大嘅 event 叫做Global Education Summit 全球教育峰會。9月5、9月6兩日喺Grand Hyatt 灣仔 Grand Hyatt 即係君悅酒店。咁呢就入邊呢，我哋有好多唔同嘅 programs 嘅。咁有40間應該直資啦、國際學校啦，同英國嘅寄宿大學啊、寄宿學校同大學都會參展。咁同埋另外你見到亦都有好多唔同嘅院校有唔同嘅 program 都會喺嗰度發生㗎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度有個 QR code 可以登記，就全免嘅呢個 event 全免，9月5、9月6號。你睇翻你時間啦，是但嚟一日又得，或者你2日嚟晒都唔同。咁但係你 click 入去咧，入邊有 detail 嘅 program rundown， 同埋有啲咩嘢節目喺入邊㗎啦。OK， 咁今日個時間係咁多啦，咁樣我可能交翻俾大會司儀先，唔該。各位同學同埋家長，大家好，我係 Andy， 咁我係嚟自英國內政部移民局嘅同事啦。咁首先呢，謹代表英國內政部移民局歡迎大家跟住落嚟去到英國去求學嘅。咁跟住嚟呢一 part 呢，我哋就會講翻去英國讀書之前呢，我哋仲要有一樣嘢係要去做嘅，就係我哋要攞到一個 permission。咁我哋呢個 permission 呢，就係我哋所謂嘅 visa 啦，即係簽證啦。咁頭先我哋啲同學喺做英國讀書啊生活嘅分享嘅時候呢，其實已經講過啦。其實作為香港人嚟講呢，大部分人呢係可以有2種方式係去到英國去讀書嘅，一個就係攞學生簽證啦，咁另外一種呢就係攞我哋嘅 BNO 嘅簽證。咁我哋今日呢就主要係 focus 喺學生簽證呢一 part， 因為呢應該係會比較多嘅同學呢會去諗住申請呢個學生簽證去到英國去讀書啦。因為頭先同學仔都講過啦 ，BNO 簽證同埋學生簽證呢，佢哋申請嘅時效呢係唔同嘅。因為 BNO 簽證呢唔做快證嘅情況下呢，係要12個禮拜先可以攞到個簽證嘅。咁如果係學生簽證呢，就會係快好多㗎啦。咁跟住落嚟，我哋就會睇一睇我哋學生簽證呢一 part 嘅環節啦，同埋申請學生簽證，我哋要需要準備翻啲咩資料啊，同埋我哋嘅流程係點嘅。嗱，首先呢，就睇翻一組數啦。呢組數呢，係截止到今年3月份嘅過去1年呢，我哋喺全世界呢係簽發咗超過40萬份嘅學生簽證嘅。咁所以呢，其實從呢組數呢都可以睇到啦。英國政府呢，其實係非常之歡迎國際留學生去到英國去讀書嘅。咁當然嚟講，呢個世界上呢，有好多國家啦，喺度不斷咁樣出台唔同嘅政策，你哋可能同新聞上面都會見到啦，去限制國際留學生去到佢哋國家去讀書。但係呢，英國政府呢，我哋從來都係冇出台任何限制國際留學生去到英國讀書嘅政策嘅。所以大家係可以見到英國政府呢對於國際留學生嘅態度呢係非常之歡迎嘅。所以大家呢點呢可以放心㗎啦。咁超過40萬嘅簽證入邊呢，即係全世界嘅學生簽證入邊呢，大概係4400份嘅簽證呢係簽俾嚟自香港嘅呢個同學仔啦。咁呢個數字睇起身好似唔係好多，但係其實呢，就頭先同學有講過啦，因為有相當一部分嘅同學呢，佢哋可能係提前已經申請咗呢個 BNO 嘅簽證嘅。去到英國去讀書，咁其實實際上每年嚟自香港嘅同學去英國讀書呢，嗰個數字都係非常之穩定嘅，大概係呢個數字嘅2倍左右啦，即係8000到9000左右嘅同學仔每年呢會從香港係去到英國去讀書，只不過入邊差唔多一半嘅同學呢係會申請呢個學生嘅簽證啦。咁如果係攞 BNO 簽證嘅同學呢，佢當然嚟講會有唔同嘅考量啦。咁佢可能會考慮到畢咗業之後係諗住喺英國去做嘢同埋去生活啦。因為我哋都知道 BNO Visa 嘅話喺英國攞滿咗5年同埋住滿5年之後呢，係可以申請我哋嘅定居嘅簽證啊，即係 ILR 嘅簽證啦。咁
係你喺英國讀書個時間呢，個3年或者係4年或者5年係計落個 BNO 轉去 ILR 嘅嗰個永居個時間入邊嘅。但係咧學生簽證嘅話呢，如果係佢喺攞住學生簽證去英國停留嗰幾年呢，嗰個時間係唔會計入去 ILR 嘅時間入邊嘅。所以呢，就會睇翻大家嘅實際上之後讀完書之後大家嘅計劃。如果係諗住讀完書之後諗住喺英國做嘢或者係長期居留嘅話呢，咁 BNO 呢會係慳翻大家都唔少嘅時間，所以就會根據大家實際情況去睇睇你哋需要去申請邊種簽證類型啦。嗱，有咩人群可以申請我哋嘅學生簽證呢？嗱，基本上呢，就係你要俾一間英國嘅院校收咗啦。咁收咗之後呢，你要去證明翻俾我哋睇，你係有相對應嘅英文能力啦，同埋係有相對應有 enough 嘅 funding 去 support yourself 啦。咁如果未滿18歲嘅同學仔呢，咁仲要係提供一個出世紙同埋爹哋媽咪嘅一個同意書，即係 parental consent letter， 話俾我哋聽，我哋嘅爹哋媽咪係同意我呢個小朋友去到英國去讀書嘅。咁呢個係未滿18歲嘅小朋友，佢係要額外提供一個出世紙同埋一個 parental consent letter。咁我哋喺申請學生簽證之前呢，例如點樣去證明你已經俾一間英國嘅院校所接收咗呢？就係頭先我哋同學所講嘅，你一定要攞到一個 CAS 啦。咁如果當你俾一個學校所接收咗嘅話呢，佢就一定會提供翻一個 CAS number 俾你。嗱，呢個 CAS number 呢，其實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如果你冇呢個 CAS number 呢，你喺上網填 form 嗰陣呢，係完成唔到個 form 嘅，因為我哋有個 mandatory 嘅 question 係會問你 CAS number 係幾多。如果你冇個 CAS number 呢，你係填唔到個簽證 form 嘅。所以咧，好多同學同埋家長咧就會問話：咁我幾時可以開始着手申請我哋嘅 student visa 呢？就係當你學校俾到 CAS number 嗰一刻開始，你就可以上網去填 form 噶啦。咁跟住落嚟咧，就要睇翻我哋英國政府嘅官網啦，就睇翻我哋有啲咩 supporting document 係要去交噶啦。咁跟住落嚟，我哋就睇翻我哋要交啲咩 supporting document 啦。嗱，呢個呢就係我哋 standard 嘅 student visa 所要交嘅 supporting document。除咗你哋嘅旅行證件，亦即係你嘅 passport 之外，同埋頭先講嘅 CAS number 之外呢，其他需要提供嘅資料呢，就包括咗我哋嘅 proof of finance 啦，即係你嘅 bank statement 啦。proof of your English level 啦，即係你嘅英文能力嘅一個證明啦。咁仲有呢，就係頭先講啦，如果你未滿18歲嘅話，你又需要提供一個出世紙啦，同埋parental consent letter 啦。咁仲有一個照費報告啦，即係 TB 嘅一個 certificate 啦。咁我哋嘅照費呢，頭先同學都有講啦。咁我哋喺全港呢，係有指定咗11間診所呢，係可以做 UKVI accept 嘅照費嘅檢查嘅。咁大家去到 gov.uk 呢，係可以查到呢個 list 噶啦。咁最後一樣嘢咧，嗌做 ATAS 啦，我哋話 ATAS 啦。咁呢個到底係一個咩證書嚟嘅呢？嗱，呢個呢係 only for 一啲非常之 sensitive 嘅課程，即係例如 nuclear 相關嘅課程，佢係需要去做一個 ATAS 嘅認證嘅。咁超過90%大家去讀嘅課程呢，其實都係唔需要去做呢個 ATAS 嘅認證啦。咁如果大家在座各位報讀嘅科目，你哋唔係好 sure 話，咁我讀嘅嗰個課程到底算唔算於 sensitive course 嘅話，咁其實呢樣嘢都唔需要太擔心，因為個 CAS 入邊呢係會寫得好清楚。如果你係要做 ATAS 嘅話呢， CAS 上面係會寫得好清楚，你要攞到一個 ATAS 嘅 certificate 先 OK 嘅。所以咧，大家如果會睇翻個 CAS， 如果佢對於 ATAS 係冇要求嘅話咧，就唔需要去做呢個 ATAS 嘅認證噶啦。咁跟住落嚟，我哋去睇睇我哋可以 prove your English 嘅幾種方式啦。咁其實頭先有講過咧，最 popular 一種方式咧，可能就係通過去考唔同嘅英文試啦，即係好似 IELTS 啊、TOEFL 啊之類咁樣嘅英文試啦。咁當然嚟講 TOEFL 我哋好似唔接受嘅，淨係 IELTS 啦同埋 Pearson 啊之類咁樣嘅考試局所推出嘅英文試，我哋係接受嘅。咁除咗呢啲英文試之外呢，如果大家係有其他嘅 qualification， 例如 GCSE 啊，即係英國嘅高中考試啦，咁A level 啊等等呢方面嘅 qualification 呢，都係 OK 嘅。咁呢啲都係可以證明到你嘅英文能力嘅。
咁關於 funding 嘅 requirement， 即係你嘅 bank statement 入邊，咁要有嚿錢喺度，咁我哋係對嗰嚿錢嘅 balance 係有要求嘅。咁呢個 balance 即係話你要有幾多錢存喺你個銀行戶口入邊呢？嗱，呢個金額呢係等同於你第一年嘅學費。嗱，間學校唔同啦，你嘅學費都唔同啦。咁你間學校要交幾多錢，你哋自己知啦。第一年嘅學費加上9個月嘅 living cost。嗱，9個月嘅 living cost 呢，我哋係有個標準嘅。咁啊，在乎於你報讀嘅院校是否在倫敦地區。如果你報讀嘅院校喺倫敦地區嘅話嘅咧，咁你嘅 living cost 係1529英鎊乘翻9個月。如果你個報讀嘅院校係喺倫敦地區以外嘅地方嘅話咧，咁佢嘅 living cost 係1171英鎊乘翻9個月。所以我銀行入邊到底要有幾多錢喺度呢？咁 minimum 呢，就係第一年嘅學費加上9個月嘅 living cost， 所以咧大家要稍微注意，就係我哋嘅銀行、我哋嘅 bank statement 入面，咁我哋嘅 balance 呢係要有一嚿咁樣嘅錢喺度噶啦。咁當然有其他唔同嘅方式呢，你係可以唔需要去證明我有呢嚿錢喺度啦。呢種情況咧，通常比較 harsh 㗎啦，咁所以其實應該唔係好多同學仔係可以符合到呢上面嗰3樣嘅情況啦。咁我哋呢，仲有一樣嘢呢係好特殊嘅喎，就係話我哋有一系列嘅國家同埋地區呢，去所頒發嘅 passport 呢，如果你係攞到呢部分包括香港啦，如果你係持有呢啲國家或者地區嘅 passport 呢。咁我哋喺交學生簽證嘅時候呢，有啲文件呢其實係唔需要交嘅。嗱，唔需要交唔代表你唔需要提前準備好，只不過係你交簽證嗰陣呢係唔需要交嘅。嗱，呢部分呢，我哋嗌做 differentiation evidence requirement。咁咧呢部分嘅國家嘅列表呢，就喺晒度噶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咧，香港係上面嘅其中一個國家及地區上面喺度嘅啦。咁基本上呢個咩意思呢？即係如果我哋所持有嘅 passport 係上面呢一系列國家或者地區嘅話呢，我哋係喺交 student visa application 嘅時候呢，頭先所講嘅英文能力同埋資金嗰方面嘅 document 呢係唔需要交嘅，即係交材料嗰陣呢係唔需要交嘅。Only document 你要交嘅呢就係你嘅照費報告。所以除咗你嘅 passport 之外呢，你淨係要上傳一個照費報告去到我哋嘅網站就 OK 㗎啦。咁唔需要交呢，係唔代表你唔需要提前準備好嗰啲文件，因為呢，移民局呢，我哋係有保留住抽查嘅權利嘅，所以呢，我哋會好有可能呢，會 send email 俾大家話，你被抽中啦，麻煩你提供下你有冇足夠嘅英文能力，或者冇足夠嘅 funding 係可以 support 你嘅小朋友去英國讀書啦。咁當然呢個抽中嘅機率呢係好低好低嘅。基本上如果你係收到我哋嘅一封郵件叫你補呢啲資料嘅話呢，你真係嗰日去買張六合彩可能都中㗎啦。所以個機率呢其實係好低嘅。嗱，頭先咧，我哋都講過有好多唔同嘅獎學金啦，但係作為簽證嚟講咧，申請簽證你如果係攞獎學金作為你嘅 evidence of fund 嘅話咧，我哋唯一接受嘅獎學金咧係政府層面嘅獎學金，亦即係港府所提供嘅獎學金，我哋係接受嘅。咁其他第三方包括私人機構等等所提供嘅獎學金呢，我哋係唔接受成為 evidence of fund 嘅，所以大家嚟到你需要稍微注意啦。咁啊 dependent 呢，就應該在座咁多位呢，可能符合呢種情況嘅都係比較少嘅，因為幾年前呢，去英國讀 postgraduate 嘅同學呢，係可以帶 dependent 過去呢，即係帶自己嘅先生或者太太或者小朋友過去嘅。但係2-3年之前呢，我哋係2-3年前呢，我哋係取消咗呢個 policy 啦。咁基本上呢，除非你讀 postgraduate， 你個課程係一個 research base 嘅 postgraduate 咧，先係可以帶 dependent 過去。或者如果你係讀 PhD， 咁先可以去帶 dependent 啦。咁 undergraduate 同埋普通嘅 postgraduate 咧，都係唔可以再帶 dependent 過去英國噶啦。
申請簽證嘅流程咧，其實嚟講咧，唔係好複雜嘅啫。其實淨係呢幾個 step 嘅啫。咁第一步咧就係想去填 form 啦，上網填 form 啦，填咗 gov.uk 上面嘅 form 啦，喺網上支付埋個簽證費同埋頭先所講嘅 IHS 個費用啦。咁跟住咧就同我哋嘅 Visa Application Centre 作為去約一個 appointment 啦。咁跟住呢個第一步啦，咁第二步咧就係要去揀你哋所需要嘅 service 啦。咁你係需要普通嘅 service 啦，定係需要快證服務啊？定係需要其他，例如喺簽證中心入邊嘅一啲其他嘅一啲付費項目咧，就可以喺呢一 part 入邊去揀嘅。咁跟住咧，第三 part 咧就係去到 Visa Application Centre 去撳指模同埋影相。咁做完之後咧，你係可以攞翻本 passport， 即係唔使放本 passport 喺 Visa Application Centre。以前係要嘅，因為以前咧我哋嘅 Visa 咧係一張physical 嘅 paper， 我哋叫做 vignette 啦，就黐喺護照上面嗰張紙咧就係個 Visa。但係從舊年開始咧，我哋嘅 Visa 咧係全部變晒成一個 e-Visa， 即係一個 electronic 嘅 Visa。所以咧，我哋唔需要再喺本 passport 上面黐張紙仔㗎啦。所以咧，從舊年開始咧，如果申請學生簽證咧，大家係唔需要再將本 passport 放喺個 Visa Application Centre 入邊嘅。所以咧，撳完指模同埋影完相之後咧，就可以將本 passport 帶走㗎啦。咁基本上呢3個步驟做完咗之後咧，你哋跟住落嚟做嘅事咧就等我哋去做一個 Visa 嘅 decision 啦。咁 Visa decision 咧，無非就係2種啫，就係 issue 或者係 refuse 啫。所以咧，無論係issue 或者係 refuse 呢種Visa decision 咧，我哋都會通過 email 嘅方式話俾大家聽嘅。所以大家一定要去時刻去 monitor 你嘅 inbox 啦，包括你個 junk mail box， 因為時不時我哋啲郵件咧可能會俾個 mail server classify 成為 junk mail， 所以大家咧要時刻去 monitor 你個 inbox 同埋 junk mail box 嘅。咁如果係你個 visa issue 咗嘅話咧，咁個 email 入邊咧會提供翻一個 link， 咁你要去撳嗰個 link 去跟住完成接下嚟一啲如何睇到你 e-visa 嘅一啲步驟。咁如果你嘅 visa 係俾 refuse 嘅話咧，咁我哋會提供翻個 refusal letter。咁個 refusal letter 裏邊咧，我哋會寫得好清楚，我哋點解會 refuse 你嘅。咁我哋嘅 Visa Application Centre 咧係交俾一間叫做 VFS Global 嘅公司係幫我哋運營啦。呢個係一個 commercial 嘅機構嚟嘅。咁呢間機構咧喺香港咧係有一間 Visa Application Centre 係喺北角呢個地址啦，喺呢個 Lee and Man Commercial Centre 嘅。呢個係我哋嘅喺香港唯一一間 Visa Application Centre。咁頭先開始我哋有提過啦，申請學生簽證佢要幾耐嘅時間呢？咁如果唔做快證嘅情況下呢，我哋係需要3個禮拜，即係15個 working days 嘅時間去批一個審核一個 student visa 嘅。咁如果同學仔覺得15個 working day 太耐啦，或者係我攞到個 CAS 嘅時間太遲啦，咁又好快要開學，中間唔夠15個 working day， 咁點算呢？咁我哋喺香港咧係提供2種唔同嘅快證服務啦。其中一種快證服務咧就係5日嘅快證啦，就 5 working days service 啦。咁仲有一種係24小時嘅快證服務啦。我哋提供2種唔同嘅快證服務。咁喺呢2種唔同嘅快證服務咧，都係需要額外收費嘅。咁5日嘅快證服務咧，應該我哋目前收費係500英鎊。咁如果係24小時快證服務咧，係1000英鎊嘅。嗱，咁申請學生簽證啦，我哋可以 share 翻一啲 tips 俾大家啦。嗱，最緊要咧就係我哋攞到個 CAS 啦，攞到 CAS 之後咧，我哋可以即刻就開始 student visa 嘅流程啦。咁未攞到 CAS 之前，有冇啲咩係可以做嘅咧？其實係有嘅，因為大家可以先將個 TB 先做咗，先將個照費報告先做咗。咁提前做咗照費報告之後，當你嘅 CAS 出咗嚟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即刻入紙去申請個 visa 噶啦。咁同埋好重要一樣嘢咧，就係我哋係填 form 嘅時候咧，一定要係非常之 honest 啦，因為英國係有非常之強大嘅情報系統嘅，所以咧，如果大家喺個 form 入邊係提供咗
虛假嘅信息嘅話呢，係好容易俾我哋嘅 system pick up 到呢。所以大家一定喺填 form 嘅時候呢，要提供翻真實嘅資料。咁我哋頭先講過啦，英國嘅簽證呢，從舊年開始呢，已經全面地從一個 physical 嘅 paper visa 轉成咗一個 electronic 嘅 visa。嗱，呢個就係一個 e-visa 大家嘅一個 sample 啦。咁基本上右邊係你張相啦，左邊包括咗一啲好基本嘅資料啦。咁喺呢個圖上面呢，大家會見到有個綠色嘅掣嘅。呢個綠色嘅掣呢，我係非常之建議大家，當你攞到你嘅 e-visa 之後呢，就撳一撳呢個綠色嘅掣。呢個撳咗呢個綠色嘅掣呢，會出現一組數字，呢個我哋嗌做 share code。所以呢個綠色嘅掣呢，嗌做 get a share code。嗱，呢個 share code 呢，其實係好有用嘅。點解呢？因為呢個 share code 呢，係可以俾第三方去睇到你嘅 visa 信息嘅。咁有乜嘢第三方會需要睇到你嘅 visa 信息呢？就例如你去到英國，如果你要去租屋，你嘅房東可能你嘅 landlord 可能需要睇一睇你係咪喺英國有合法嘅居留權利，係咪先？咁好似咁樣嘅情況下呢，你只要將呢組數字俾到你嘅 landlord， 咁佢哋就可以通過政府嘅官網輸入呢組數字，可以查到你喺英國是否有合法居留嘅權利。所以咧，呢組數字咧係非常之有用嘅。所以大家如果係攞到你嘅 e-visa 之後咧，我都會建議大家撳一撳個綠色嘅掣，咁出嚟嗰組數字之後咧，你可以 screenshot 咁啊 save 喺你個 phone 入邊，即係以防你將來會用到啦。嗱，你點樣會睇到你嘅 e-visa 呢？嗱，呢個都係好重要嘅，因為我哋收到我哋嘅 email 話俾你聽，你嘅 decision 已經做咗出嚟啦，已經係批咗你嘅學生簽證啦。咁跟住呢，放 email 入邊呢係會有個 link 嘅，咁你要撳一撳個 link，咁去完成第一步，即係 create 你嘅 UKVI account。當你呢個 account create 咗之後啦，咁個 website 咧會引導大家去 download 一個 apps， 呢個 app 我哋嗌做 UK Immigration ID Check App。咁呢個 app 咧喺 Apple Store 同埋 Google Play Store 都係可以下載到嘅。咁我哋要去下載呢個 UK Immigration ID Check 呢個 app。咁下載完呢個 app 之後咧，呢個 app 咧係可以驗證你嘅身份嘅。咁完成咗你嘅身份驗證嘅 process 之後呢，咁去到第三步啦，就係要將個 e-visa 拎去你頭先所 create 個 account 入邊。咁完成咗呢三個步驟之後呢，你個 e-visa 先會喺你嘅 account 入邊出現嘅。所以呢，再次提醒大家呢，就一定要完成頭先嗰三個步驟，先可以見到你嘅 e-visa。咁你個 e-visa 呢，唔會話即刻就會出現嘅咯喎，拎完之後唔會話即刻出現嘅喎。如果你拎完之後發現，我 e-visa 仲係見唔到嘅，唔需要緊張，因為呢 e-visa 呢係唔會即刻出現嘅，佢可能會 take up to 24 hours 先會呈現喺大家 account 入邊。咁通常情況呢唔會咁耐嘅，大概20分鐘到啦，20分鐘到30分鐘到啦，個 e-visa 就應該會喺你個 account 度出現㗎啦。但係如果20分鐘到30分鐘都未出現嘅話，大家都唔需要太過緊張，因為 up to 24 hours 都係正常嘅。所以大家注意，就係你做完 linking 呢個 process 之後呢，24小時之內呢，你個 e-visa 都係有可能隨時出現㗎啦。咁我頭先分享嘅內容呢，就基本上喺晒呢啲網站同埋 QR code 上面㗎啦。咁大家如果頭先唔係好清楚，或者唔係好記得，或者聽唔明我頭先所講嘅嗰啲嘢嘅話，咁呢入邊啲 link 啊或者 QR code 呢，其實可以幫大家回顧翻我頭先所講嘅內容啦。咁如果各位同學咁同埋呢，我哋因為 e-visa 呢都係一個比較新嘅嘢啦，從舊年先開始推出嘅，所以我哋喺 gov.uk 嘅網站上面呢，係提供咗好多嘅 supporting video 係幫到大家去 step by step 咁樣去了解翻個 e-visa 嘅流程，同埋如果你發現咗 e-visa 上面係有信息嘅錯誤，需要點樣去更改或者係點樣 update 你嘅 information 呢？嗱，我哋啲 e-visa 嘅 support video 呢都係可以幫到大家嘅。
咁如果大家喺申請簽證嘅過程之中咧，需要聯繫到我哋移民局，同埋去例如話諮詢翻我哋自己嘅進度，需要聯繫移民局嘅話咧，嗱呢個係提供翻俾大家聯繫英國移民局嘅方式啦。咁大家可以 click 呢個 link 啦，呢個 link 入咗去之後咧，會提供翻2種方式俾大家啦，可以打電話啦，或者係可以通過 email 嘅方式聯繫我哋。咁我哋喺 Facebook 雖然冇我哋 official 嘅 account 啦，但係我哋喺 X 上面係有 UKVI official 嘅 account 嘅，所以咧大家如果係想了解翻最新嘅 immigration 嘅信息嘅話咧，就可以去翻 X 上邊 follow 翻我哋嘅 account 啦。咁如果大家對今日嘅 talk 係有任何意見嘅話咧，都可以掃翻呢個二維碼啦，提供翻啲 feedback 俾我哋啦，咁我哋可以改進下一次我哋個 talk 嘅一啲內容啦。咁基本上個 visa 呢一 part 咧就到此為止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嘅話咧，我哋可以喺 Q&A 嘅環節入邊回答大家嘅問題。咁接住落嚟就係 Q&A 嘅環節啦。咁如果大家對於我哋頭先所有 speakers 有任何嘅問題咧，都可以舉手。咁我哋會有同事係遞咪俾你嘅。我多謝你哋講得咁清楚，有3個問題我想問一問嘅。第一個呢就係 NHS 嗰個registration 係咪去到 GP 嗰度或者喺大學裏頭嗰個 clinic 就可以 apply 呢個 NHS 嘅 number？咁一般你到埗之後呢，你就會上去一個頭先我哋都有 show 過啦，一個 Find a GP 嘅網站啦，就係 NHS 嘅一個網站。咁你就可以輸入你嘅 postcode， 就譬如你宿舍嘅地址，咁佢會有個 postcode 咁樣啦。咁你就會見到你附近有嘅所有會 provide NHS service 嘅 GP， 咁你就可以撳入去個 GP 嘅 website 嗰度。咁 either 就係親身遞表啦，咁佢哋會有個 registration form 俾你 download， 或者佢哋會有個 online 嘅 registration link， 你可以 online 就填到。咁可能過差唔多1個禮拜工作天就會 send 個 confirmation 俾你話你成功 register 咗呢個 GP 咁樣嘅。咁如果係學校方面啦，有啲學校佢哋通常開學嗰陣時都會有一啲同佢哋學校 partner 咗嘅一啲 GP 會有個 booth 喺嗰度，你都可以現場即刻申請咁樣嘅。OK。第二個問題就關於嗰個 social security number 係點樣 apply 嘅咧？因為如果你做工啊，你一定要有個 social security number 噶嘛。如果唔係佢冇點樣打稅咧？因為你都要俾稅噶嘛。咁佢做工嗰度嗰個 social security number 係你 apply 啊，定係點樣嘅咧？因為我以前啊，我講緊幾十年前，我76年去英國讀書嗰陣，就做工嗰陣時咧，就要申請嗰個 social security number。咁我有咗個 number 之後，佢先可以出糧俾你啊。咁出糧俾你嗰陣時，佢就扣咗稅嚟之後先俾嗰個錢你噶嘛。咁唔知道你哋有冇 experience 點樣去攞呢個而家嘅 situation 係點樣攞呢個 social security number 啦？咁以我哋兩個嘅理解呢，我哋就唔係好清楚英國嘅 social security number 嘅事宜啦。我哋兩個呢就去英國讀中學同埋大學嗰陣時候都冇接觸到呢一樣嘢嘅。如果係關於有咗咩證明先至可以去出糧嘅話呢，咁可能問翻 UKVI 會比較清楚啲。嗱咁我哋你譬如好似嗰陣時我喺醫院做咁樣，佢出糧俾你㗎，咁你係 student 嚟㗎嘛，你係出糧俾你，咁佢一定係有個要有你個 social security number。apply 個 number 嘅話咧，你即係相當於個稅號啦。個 number 你其實可以通過每間學校嘅 international support office。OK。嗰度佢哋可以提供協助嘅。OK。咁啊，第三個問題咧就係，因為以前冇 mobile phone 㗎，而家去到英國第一樣嘢就要 mobile phone 㗎。咁有個
你哋嘅 experience 啦，咁啊英國有好多間唔同嘅provider 啦，咁有冇乜嘢 recommendation 可以係最適合學生用嘅咧？咁通常你一入住咗學校宿舍之後咧，佢一般都會喺個 reception 已經可以免費攞到某啲公司嘅 phone 卡啦。咁視乎佢嗰個 accommodation 同邊一間有合作啦。我嗰陣時就係直接攞咗嗰一張嚟用，就係用 giffgaff 嘅我。咁佢係一個 service provider 啦。咁佢嘅好處就係佢有好多嘅 student 嘅 discount 咁樣啦。就譬如我係俾緊$10一個月，即係 monthly rolling 咁樣啦。跟住然後係有120GB嘅，因為我係學生啦。咁如果係普通嘅話，就即係你唔係學生嘅話，佢係會低啲嘅嗰個擊數。咁所以 giffgaff 都算係一個比較多學生優惠，同埋佢會譬如你平日只係佢有一啲論壇嘅遊戲你玩下，佢都會即刻會現金回贈俾你。所以其實我係有幾個月佢嗰啲現金回贈係已經 cover 到我嘅電話費，咁就其實係等於唔使俾電話費咁嘅。除咗 giffgaff 之外啦，我以前喺英國其實都讀過我讀大學之前喺英國都讀過5年嘅中學嘅。咁我嗰5年就用 giffgaff 啦。不過我入咗大學之後呢，因為我讀 Bath 嘅，咁佢哋個 booth 呢 instead of giffgaff 我就用咗一個叫 Vodafone 嘅公司。咁呢，佢就出咗個Foxy嘅 phone plan 俾大家，咁呢，佢學生優惠係第一個月免費，之後都係每一個月交$10呢，就會有75GB嘅數據俾大家用嘅。我想問一問呢，如果你想要喺英國嗰度打 Man B 針呢，係咪可以唔需要 GP 直接去 NHS Man B Vaccination Scheme 以下嘅 pharmacy 呢？淨係 show 呢個入學證明，即係 confirmation letter 就可以接種㗎啦。咁一般嘅情況嚟講，都會係你 register 個 GP， 你就直接去翻你嗰間 GP 嗰度打，咁樣你個 GP 先至會有翻你呢個咁嘅接種記錄嘅。咁與此同時，有時學校譬如我間學校都會有時候佢就係請一啲嘅醫護人員嚟喺學校嗰度幫你打開學嗰段時期，咁你都可以直接喺嗰度打。首先多謝你呢個咁全面嘅講座。我想問一問 UKVI 嗰度，就申請 student visa 嘅。咁假設我喺讀緊書期間一西放假，就去歐洲幾日。咁喺 immigration 上需唔需要有咩特別嘅處理咁呢？即係如果你係已經去到英國讀緊書，係跟住過去歐盟嗰邊玩，咁跟住再翻嚟。咁呢個係冇問題嘅，因為基本上因為你嘅 student visa 係個 multiple entry 嘅 visa 嚟嘅，佢唔係話 single entry， 佢係個 multiple entry 嘅 visa， 所以你多次入境係不成問題嘅。Thank you。Hello， 我想問一問呢兩個問題嘅。第一個問題呢就係個天氣問題，因為即係朋友喺英國話而家熱浪好犀利啦。咁其實我都諗住係話即係個小朋友去讀書啦，要幫佢買件羽絨嘅。不過可能我唔知道你哋有咩見解係，其實好似係咪今年會特別啲？係啦。第二個問題呢就係UKVI 嘅，因為我係申請 BNO， 即係幫我小朋友申請 BNO 啦。咁後來買機票嘅時候呢，先發覺係啱啱係12個禮拜，即係要出發買機票，即係嗰日呢係原來就係啱啱就係84日。咁我就想請教下UKVI 呢，係咪真係 exactly 12個星期呢先至會出到嗰個 E-Visa 呢？唔該你。咁首先就係天氣嗰度嘅問題啦。咁熱浪呢，始終都係而家即係全球都係咁噶啦 ，global warming。咁每年而家都會越嚟越多熱浪啦。但係整體嚟講，英國嘅天氣本身呢，就其實係偏涼爽嘅，即係你由9月開始啦，即係我諗大家入學都係9月啦，去到你出年5月左右6月，
其實都係會偏涼爽嘅，即係20幾度，有時10幾度至20度呢個 range 會比較多啲咯，而且風都係比較大嘅。咁講到羽絨方面咧，其實我嗰陣時就係去到英國嗰度先買嘅，因為始終羽絨take up 你旅行 keep 個 space 都比較多啦。咁而且去到嗰度咧，亦都有好多平嘅 options， 即係又係 Primark 啦。咁其實買一件羽絨都係26磅，即係260蚊左右，都好保暖嘅。咁所以我就會覺得都係去翻嗰度因應嗰邊嘅天氣之後先至再買會好啲嘅。咁跟住就 UKVI。咁跟住第二個問題咧，就係話係咪真係會12個禮拜先即係卡到咁死先會出個 E-Visa 咧，即係 BNO 嘅 Visa 咧？嗱呢樣嘢其實好難答你，因為我哋寫住我哋嘅 guidance 上面寫住12 weeks 啊嘛，12個禮拜噶嘛。咁當然講實際情況下咧，咁可能係唔需要用到咁耐嘅。其實咧有一樣嘢係可以俾到大家一個 tips 咧，就係如果個 case 12個禮拜俾唔到決定，我哋通常會喺1個月左右，即係12個禮拜，即係第8個禮拜或者第9個禮拜嗰陣，我哋就會發封 email 通知個申請人話你個 case 可能係一個 complex case， 可能12個禮拜之內係完成唔到。咁如果你係冇收到呢封 email 嘅話呢，咁你好大情況下咧喺12個禮拜之內係可以收到個決定嘅。咁我哋基本上唔會卡得咁死，真係要去到第12個禮拜最後嗰一日先俾你 E-Visa 啦。一般嚟講唔會咁啦。但係如果係你係收到封 email 係話呢個 case 係比較 complex， 咁有可能會 delay。咁如果你收到呢封咁嘅 email 咧，基本上9成9都會 delay 㗎啦。所以咧你會根據翻呢封 email， 可能要改一改你嘅出行時間咯。所以就會睇翻你會唔會收到一封咁樣嘅 email 咧？我都係想問UKVI 嘅問題。咁其實有兩個方法，即係或者兩個渠道去申請 Visa， 正話都講過啦。即係一係就 Student Visa， 即係一係就用 BNO Visa。咁如果個小朋友已經係18歲以上㗎啦，咁而家先啱啱 confirm 咗 offer， 咁就整唔切個 BNO Visa 㗎。咁通常就可能都係整咗 Student Visa 先啦。咁但係如果去到英國短時間內都決定想轉翻做 BNO Visa， 咁樣喺當地可唔可以做到？同埋如果俾咗嗰啲即係health service 嗰啲錢係咪 transferable 嘅咧？嗱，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如果係而家攞個 cast， 咁跟住落嚟，如果係去到開學日期之間不足12個禮拜嘅話，有兩個方法。BNO Visa 都係有快證服務嘅，咁咧你可以考慮使用快證服務咧。5日嗰個快證咧係冇 quota 嘅限制嘅，24小時嘅 BNO Visa 咧係有 quota 限制，一日應該得1個嘅啫。如果24小時嘅話，咁呢個係一個方法啦，即係如果使用快證服務啦係一個方法啦。另外一個頭先你所講嘅申請住學生簽證去到英國，喺英國轉 BNO Visa 都係可以嘅，所以你可以攞住個學生簽證去到英國先，去到英國之後再轉成喺當地申請 BNO Visa 都係可以嘅。咁 IHS 嗰一 part 嘅話，應該係 transfer 唔到啦，應該 transfer 唔到，所以嗰部分嘅錢可能要重新再俾過。我哋而家就因為時間關係啦，就最後一條問題。咁如果大家之後仲有咩疑問嘅話呢，我哋出邊亦都會有 booth， 大家可以直接向我哋嘅代表問問題。Hello， 唔好意思，我有啲比較technical 啲嘅問題係關於 Student Visa 嘅。其實我個女係喺香港讀到 Year 3，佢嚟緊去 UK exchange 1年，咁但係都照搞嗰個Student Visa。咁佢喺填表嘅時間呢，其實會問咗佢好多問題嘅，例如佢嘅學費係幾多？咁因為其實係中大幫佢俾咗㗎啦，咁所以佢填咗0。咁但係問佢嗰個 bank balance 咧，其實佢填嗰陣其實都係即係因為嗰陣未搞匯豐嗰個戶口喎，咁變咗佢都係0嘅。咁會唔會因為呢一啲嘅問題咧，你哋有 curious， 所以阻慢咗個進度咧？呢個第一啦。
第二呢，就係佢 make 咗個 appointment fingerprint 呢，就喺26號嘅。咁但係其實我哋9月14號我哋就會去歐洲，跟住由西班牙入嘅話呢，其實21號到英國嘅。咁我懷疑呢，就係如果倒數翻26號之後3個禮拜呢，其實就應該好問，可能我到倫敦嘅時間呢，佢都未出到個 student visa。咁我個問題就係話，其實我哋出境嘅時候呢，我當係旅遊簽證。咁但係入 UK 嘅時候呢，如果我真係未有 student visa 嘅話呢，佢都係揸住特區護照入嘅。咁如果係咁嘅話呢，會唔會影響到佢真係去到 Durham 嘅時候，佢已經即係個簽證已經出咗嚟啦 ，student visa。咁樣嘅話，會唔會去懷疑佢就話入境嗰下係用旅遊簽證？咁佢需唔需要再出個境又再入翻嚟呢？咁同埋佢需唔需要佢出個境再入翻嚟係一定要喺香港 to UK 呢？即係因為其實嗰陣佢已經 in Europe 㗎啦。唔該。第一 part 關於資金外拍啦，資金外拍嘅話呢，如果佢喺個 form 上面係咁樣寫嘅話，如果我哋個官係要求去補文件嘅，咁我哋會通過 email 方式話俾你聽，話補文件，所以唔需要話太擔心話你個 form 上面寫嘅內容係咁樣，會唔會有咩影響？因為如果我哋個官覺得，你上面寫係零嘅，點解係零嘅？佢有疑問嘅話，佢寫 email 話俾你聽，咁佢可能會要你解釋翻啲咁樣嘅情況。咁同埋呢，我頭先都講過啦，因為攞住特區護照，我哋喺交 student visa 嗰陣咧係唔需要交 bank statement 噶嘛，唔需要交 evidence of finance 嘛，所以呢嗰一 part 呢，其實係唔需要太擔心嘅。所以第一個問題呢，我覺得你唔需要太擔心啦。如果我哋嘅官有疑問嘅話呢，佢會通過 email 嘅形式去問翻你啦，同埋或者嗌你補充翻啲文件啦嚇。咁第二樣嘢呢，就係其實你頭先都俾咗自己一個答案㗎啦，就係話如果你喺入境英國嗰一刻仲未攞到學生簽證嘅話呢，你入境嘅時候呢，就個 UK border 會問你入嚟做咩㗎嘛，係咪？你個 purpose 係咩嘛？咁你就一定要回答係旅遊啦。如果唔係話，如果你回答係讀書嘅話，你手上有冇學生簽證嘅話，個官我哋個 border 係會拒絕你入境㗎嘛，因為你個 purpose 係唔啱㗎嘛。一個係旅遊，一個係學生。如果你係讀書，但係你又冇學生簽證，咁個官其實我哋個 border force 係會拒絕你入境嘅，除非你話過嚟旅遊，咁你 OK，咁你可以入去。咁如果係入咗境英國之後，先你個學生簽證之後先再批咗嘅話，你係需要再出境嘅。你要出境，咁你可以去法國或者係歐盟任何一個地方都 OK， 只要你離開英國重新入境，用話翻我個 purpose 係讀書，咁我又有學生簽證，咁就 OK 㗎啦。唔需要一定翻嚟香港，但係你一定要離開英國嘅國土。咁多謝大家今日踴躍發問啦，咁就歡迎大家咧掃描以下呢一個 QR code，咁就留低你對今次英國文化協會傅英前講座寶貴嘅意見，咁就幫助我哋策劃未來嘅活動嗰陣時候咧更上一層樓。